Hello， 歡迎大家逢星期五晚又嚟到睇周論壇啦，阿昌哥翻嚟啦，係啦，冇錯，我嘅嘉賓啦，唔使講啦，澳門兩屆嘅足球先生啦，阿梁家恆啦，咁啊，啱啱就做完個手術，打完個球季，啱啱上嚟大家傾下偈啦，啱啱。咁其實今次即係嘉恆，其實過往嘅嘢都唔需要太多講啦，因為大家都好熟悉佢噶啦。咁另外今次咧就第一樣嘢咧，大家好關心啦。其實知道你受傷啦，你近嗰啲其實你而家傷勢係點樣？即係想傾下偈。而家情況係點樣？其實啱啱就做完一個叫十字韌帶重建手術啦。咁其實而家都係處於一個康復期，而家係手術後嘅三個禮拜多啲，咁其實已經可以大約係活動自如啦，咁上落樓梯就爭啲咯。其實近期整傷呢個係咩情況？上個月比賽即係踢聯賽整親嘅。咁嗰場波其實整親之後咧，隊醫就覺得唔係好嚴重，因為我自己都唔係覺得好嚴重。跟住就扎住只腳繼續踢。咁踢完，跟住第日放假翻到澳門，成隻腳就腫曬，行唔到咯。跟住就等消咗腫啊，跟住就翻香港照咯，跟住就話斷咗咯。嚇，斷咗添啊！其實你點解斷咗咧？係你唔知道啊，又係咩情況？因為佢嗰張報告話照唔到條韌帶，係啊，一照唔通常，因為係啲隊醫同我講就話，如果一般嘅照唔到咧，係可能係斷咗一段時間。哦，即係舊患嚟嘅，算係叫舊患咯。咁以前察覺唔到呢個情況，以前察覺唔到，因為可能一直以嚟有啲傷勢都係遺留咗落嚟啦，叫或者以前做得處理得唔夠好，跟住又好短時間內又復出翻，跟住即係啲傷其實都斷斷續續咗好多年。即係要係啊，要數翻，其實都斷斷續續咗六七年嘅啦，係啊。因為即係我同阿權都比較熟啦，即係都傾開嘅。你其實即係你都唔係話咁好彩嘅球員啦，成日都受傷嘅。你自己即係喺傷患入邊，其實同佢都鬥爭咗好多年㗎。咁其實有啲咩令到你其實傷完一次又一次，傷完一次又一次都繼續唔企翻起身。我自己其實咁多年好唔憤氣，就係我一定要揾到個原因係我點解會成日受傷。係咯。咁其實追溯翻最早係嗰陣踢發展隊咧，我就整親，即係斷咗腓骨。係咯。咁嗰陣就打咗粒釘落去啦。咁其實嗰次唔係好嚴重，嗰次冇整親韌帶，即係腳攞附近。咁嗰陣個醫生話唔使攞翻出嚟嘅，跟住就我自己就一路踢啦，踢下踢啦，踢下踢啦，咁踢到講嘅信㗎啦，係咪先？係啊，因為踢到咁上下，跟住就開始有唔同嘅傷啦。跟住踢，因為做完嗰次腓骨手術之後，又到一次十字韌帶手術啦。咁其實都係半年內發生咯。咁其實嗰一年其實都冇乜點踢過波。跟住好啦，等十字韌帶做完手術，跟住其實休息咗唔係好耐。跟住出翻嚟踢，因為嗰陣係帶住個護膝踢，而家諗翻其實好唔應該，同埋太早踢翻波咯，踢翻波即係問翻啲而家隊醫啊，或者過往一啲有整親經驗嘅人，其實都係話唔係咁早出翻嚟踢波。咁過往係咁早出嚟踢波，係你自己覺得 OK 啊，定係其實啲隊友咁啊啲隊醫即係一嚟自己覺得得啦，同埋自己冇呢個經驗喎，因為第一。咁樣整親，咁其實對醫有冇一個俾一個意見咧？啊，你而家呢個其實康復期應該幾時啊，或者點樣啊？有嘅係半年到九個月咯，即係通常係七至九個月嘅。咁自己覺得差唔多啦，差唔多快，即係可能佢個磅緊半年就可以比賽。咁我自己可能覺得可以趕，因為我成日都好中意，即係都幾心急嘅，好中意都即係譬如佢話半年啦，咁我就想四個零五個月可唔可以試下踢波咧咁。咁咯，成日都係，即係你咁多年都係咁樣。咁你澳門又咁傷啦，咁你過到香港啦，咁你大刀啊好。咁開始有啲唔同嘅傷患啦，咁之後就傷腹股溝啦。因為我踢嗰個位置就比較多要高速跑動，同埋轉向啊，咁可能呢啲以前都處理得唔好，咁一路咁樣，其實全部都會楞到上嚟，即係其實睇翻都係全部有關聯咯，好多嘢都，即係你一樣嘢搞得唔好，跟住牽連到第二度，第二度牽連到第三度、第四度，咁永無止境咯。咁去到踢飛馬嗰陣就叫終於揾到個原因啦，係啊，就係
就是、那粒螺絲。係錯，那粒螺絲其實佢話影響得好深，跟住我就去咗做一啲叫叫增生療法嘅嘢，係即係香港揾到個醫生，咁佢就話一定要拆咗粒釘出嚟，先有機會好翻咯。咁佢拆完粒釘嗰陣，佢同我講話，其實那粒釘係打得好唔好，即係佢唔係俾運動員。因為一般運動員可能都會有粒釘喺度一段日子，但係佢話粒釘係打得唔好咯，咁多年都棘住咗，即係會我轉腳腕就會卡到條小腿條筋咯，跟住令到一啲動作痛或者發唔到力咯，即係咁多年都係咁。都好大影響嘅喎，即係其實你整個過程嚟講，其實自己都唔知嘅，都唔知道，即係可能你覺得係好小事咁樣，其實冇關心。因為覺得後生，成日覺得後生踢到啊踢，即係。踢球其實不是可以踢很多年很高峰，自己覺得不想浪費時間，是的，是的，二十多歲傷每個人都不想，是的，你說如果三十多歲傷其實都可以唞一唞，當然是的，可以唞一唞。我你拆了粒釘之後呢，其實有沒有即是你會感覺是真的脫胎換骨，又或是咦真的是沒那麼快，沒那麼快，其實拆完粒釘都還有那些問題在那裡，感覺那時候又不知道這隻腳即是先入為主，是的，即是一度未搞完，有另一度，即係好多呢啲唔同嘅事發生咯。即係呢咁多年，尤其是踢個職業之後，就好多呢啲問題咯。點解會係咁啊？係咪即你喺澳門踢波，同去到香港踢波，其實職業嗰個對抗性係咪完全兩回事？因為可能我嗰陣喺澳門察覺唔到，係因為澳門未必係日日需要踢波嘅，即係練波。你咪日日操。係跟住翻到香港，可能入邊有踢仿真操，一開頭都唔習慣踢仿真操。跟住就日日都要練波練習，跟住可能自己身體頂唔到，頂唔住，係啊，尤其是第一年要好頻搏咁翻學，周居勞頓，即係有時朝早練完波，下晝又趕翻澳大翻學，咁嗰陣就係最，我嗰陣個嗰年都其實冇乜點踢嘅，都係傷多過踢咯，第一年。咁其實到而家咧嗱，跟住你嗱你剝咗粒釘啦，跟住又跟住好翻啲，跟住而家又到右腳又出現問題咧。咁而家右腳個十字韌帶又斷咗嘅，而家又開始補救翻整翻。你而家個狀態係點樣？即係其實大家都好關心嘅一樣嘅。咦喂，咁其實家人你而家狀態係點咧？會唔會係咪復原期幾時會又繼續定係點樣咧？定係大約就係出年一月可以比賽嘅。咁我自己其實個心情都冇話好大影響，即係如果係因為咁樣，我反而仲～即係好似整定咁咯啲嘢，即係我點都要休息埋呢段時間先可以播。因為今次你唔會咁心急㗎啦。我係啊，唔會咁心急，因為我以前都係醒咗啦，唔好醒咗。唔係話有時我自己覺得有時勤力過頭，即係自己都唔識控制自己。係，即係而家你啱啱做完手術啦，就而家休養期啦。但係如果照醫生咁講嘅，可能你要出年一月先徹底康復。但係而家嗰啲。我康復的過程其實做得很好嘅，因為都跟翻球隊嗰邊，即係我都係每個星期有大約三到四日都係翻香港，球隊嗰度睇只腳同埋係咁做運動咯。即係其實都係比以前做啲上身啊，或者其他嗰啲，即係比以前做得足咯呢樣嘢。即係我都幾有信心出翻嚟係可以更加好，即係都百分百啦。係因為今次。因為要整一條韌帶，喺我左腳嗰度又抽咗啲嘢，即係我而家係兩隻腳叫平衡翻啦。因為第一次整緊就係抽自己只右腳，第二次整緊就抽左腳嘅嘢俾右腳咯。即係而家好似平衡翻個心理會舒服啲。我哋嗰啲唔慣啦，聽到呢啲嘢好驚噶，大佬抽來抽去。因為一抽完其實好似你拉傷咁咯，咁頭嗰十零廿日都好辛苦，好似拉住咁行咯。係啊，咁好彩都跟翻球隊所做嘅所有治療，而家都覺得 OK 嘅，即係咁。其實呢啲經驗嚟講咧，其實話你會唔會教到發覺就話，咦呢個傷患嗰個科學性嘅治療同埋運動員嗰個傷後嗰個療程係咪應該我哋要特別要注重咧？甚至澳門又好，澳門嘅球隊又香港，即係好簡單一樣嘢就好。直接嘅啲外人睇就係澳門醫生渣，醫療渣，對運動員保障唔夠好啦，或者嗰啲問題，如果喺香港會好啲，咁你自己嗰個體驗又如何？我覺得係嗰個投入嗰個團隊，即係喺運動科或者醫學嗰度唔係好足咯，因為以前練
U 譬如 U14、U16，練嗰啲嘢其實對比翻而家，其實係冇咁似足球嘅訓練咯。咁呢個可能係關教練嗰個知識水平啊，有冇出去學啊？當年都未有咁規範嘅，當年。因為如果因為足球其實一個好容易受傷嘅項目啦，咁速度高。咁如果我哋醒親完之後，如果又接受翻啲一般人嘅唔係運動員嘅治療嘅，咁其實你好難會翻翻去以前個狀態。係，即係有啲唔甘心嘅會自己係咁揾方法，但係有啲就係冇啦，我都係咁噶啦，就好容易放棄咯。即係佢唔係話有一套比較完善呢個系統，邊種運動過嚟傷嘅話，我就會幫佢去有個療程去治療，就唔係話呢一種，佢只不過係你過嚟睇，佢又幫你睇。因為有時我翻即係我累積咗咁多傷咧，我每次翻嚟都係揾歐 Sir 咯。佢再者佢見到我都係咁講，安全啲咯。即係我有時都好驚啊。即係我自己整身完嗰個心情啊，同埋好多嘢都情緒又唔好啊，咁即係好彷徨咯、啊。有時係啊，即係又唔知道邊人幫到我咁咯。咁香港嗰方面咧，其實你打即係打香港嘅時候，你傷嘅時候，佢哋點處理？一般即係嗱，即係對比一下咧，你又打香港，佢哋一般嚟講，譬如球員傷啦，佢哋嘅對比嗰、那個點樣去同佢哋去做一個處理咧？即係傷後嘅處理，個處理方法會唔會同即係？你嘅經驗啊，因為今年其實我踢李文咧其實我覺得個醫療團隊幾好，因為我哋每次練波都會有一個駐場嘅，最少一個咯，有時會有兩個，係啊，即係你有啲你練波可能突然間痛，跟住你俾佢整一整練一練，或者練波前俾佢練一練，再按一按，跟住你就去練波，其實個效果係會不同咯，如果可能再多啲呢啲人，可能成隊波嗰個狀態會更加好咯，就因為可能資源問題，就係有一個已經好好咯，我覺得。即係從練波已經有有人跟住球隊，即係按摩師或者治療師咁樣。你可以練波前俾佢練一下只腳啊，或者你踢到一半或整親啊，即刻有人處理嘅，其實。即係會即刻同教練反映而家呢個球員點傷定係要唞定係練唔到咁，即係其實大家嘅溝通會。咁如果真係傷咧，嚴重啲，好似你傷咗咁樣，佢哋點樣？其實都係點樣 handle 你？都係 check 咯，檢查咯。哦，檢查。係啊，因為你唔使等到練完波又要去一度地方睇。啊。即係即刻有個人幫你可以檢查你咩事啊嘛，安心啲先咯。其實而家係咪香港大多數嘅職業？大部分都有咯，大部分都有咯，都有啲咁嘅。但係以前我踢大埔同埋飛馬都冇駐場嘅，咁我覺得駐場係比較好啲咯。即係今年開始到呢個方面都提升。因為我哋一睇報紙或者英超又好西甲都好啦，啲球員一傷咗之後咧，咁第二日咧即係已經有新聞出嘅，佢傷咗邊度？醫生預計要唞幾耐？因為香港其實係行嗰啲積極恢復嘅。積極恢復。因為好似我而家呢啲咁，只腳係由一開始做完手術屈唔埋伸唔直咧，佢好鼓勵你快啲甩拐杖啊，快啲練翻啲力啊，即係你盡量做翻個正常人先咯。咁可能對比翻我以前，可能就係唞多啲啊，呼下冰啊，唔好咁多，即係類似呢啲咯，即係有個分別咯，自己覺得。即係整個嘅概念係。而家對我嚟講，其實都幾辛苦嘅，因為。我即係要成日翻香港睇，但係都好近嘅。但係我自己睇完會個即係個身體個感覺會好啲咯。安心啲啦，係啊。咁呢一節就差唔多啦。咁咧下一節我哋繼續同阿嘉恆咧傾傾，究竟佢喺香港打職業賽嘅時候同澳門一個比較，同作為一個澳門人過到香港，又會有咩心情咧？呢幾年嚟，我哋一陣間下一節再見。
Hello， 第二節體操論壇嘅時候啦，咁啊即係翻翻去講講講完啲唔開心嘅嘢啦，咁講翻啲其實你嘅突破性嘅啫。澳門足球，我哋講嚟講去，咁除咗阿索夫喺香港都踢得唔錯啦，即係都咁之後就一段長時間都冇人去啦。咁你又點樣會撻翻著，即係會哇我要去香港去闖啊，或者嗰啲咁樣嘅嘢嘅啫？機緣巧合啊，定係自己好積極會爭取呢啲機會咧？因為其實澳門好多人都就好支持我嘅，咁我就唔會話好即係擺喺心入邊感激咯，有好多嘢都係跟住，即係同我講話你即係頂住啊，支持住啊，得你一個啊，咁講好多呢啲嘢，即係其實我都有時會覺得係壓力，有時會覺得係壓力。幾廿萬個澳門區，澳門得人睇住你喎，真係。但係我又覺得係一個動力嚟嘅，係啊，因為即係我自己可能係比較唔好咗，成日整親啦，但係即係如果我諗，如果我而家唔踢翻嚟。冇人再過去踢嘅啦，係啊，即係因為連一個香港都過唔到去，即係正更加唔使講去第二度踢，即係除非就係細個去咗第二度踢波，或者有一啲機會去第二度。咁如果即係我作為我哋同期啲球員啊，而家當打一啲，即係我唔可以翻嚟咯，係啦，我哋唔可以翻嚟。佢咪又講話，佢踢到跛都唔會翻嚟，即係我自己講啦。嗱，我想即係回憶一下先啦。咁其實就當時澳門你係第一個，你嗱我會覺得近呢二十年嚟啊，我自己覺得咧，你係澳門唯一一個咧真係咁樣全身投入去香港打職業波嘅一個球員。因為之前你話有好多鍾偉國又咩咩嗰啲，佢或者索夫咁啦，佢其實兩邊走嘅啫嘛。係啊，佢喺澳門可能有份工，跟住又過下去啊，或者好多之咁樣。但係你係近呢近期咧，唯一一個真係全程投入去。是翻工咁樣去打嘅，好嗱，我覺得你一去到就首先入和富大埔啦，咁跟住又可能和富又過咗，跟住你打飛馬啦，跟住而家你又打利民啦，好啦，呢五年嚟其實作為一個澳門唯一即係暫時咧香港一個澳門球員職業球員孤身上路代表澳門，你真係你可能真係夜晚喊嘅時都冇個澳門仔大家傾下偈喎，真係好啦，係嘛？真係即係冇喊過咧，其實先問嗱，做一樣嘢嗱，我就即係當埋個澳門人，澳門人，因為澳門人過香港踢波，你點克服人哋點睇你嗰樣嘢咧？可能好第一樣話，你喺澳門巴閉啦咩咧？過到嚟可能你真係未必可能係佢哋個水平啫。點有冇閒言閒，或者你點樣克服？即係你點樣？誒唔係喎，嗱，我打咗咁多年都有人簽我，即是話你喺香港建立到你自己嘅價值出嚟啦。你點樣建立嘅價值？有一個去到嘅時候，得自己一個澳門仔，點樣去建立呢個價值出嚟？有時打前鋒唔係咁容易噶嘛，喺香港係嘛？一開始去到嚟又點？一開始過去其實要擺低自己嘅身份。即係你要當你自己澳門乜都冇，你過去踢，因為你唔可以好似高高在上。即係我啱啱去嗰陣，其實都係求一個可以留低嘅機會啦。咁當你留得低之後，其實先可以爭取落場比賽、落場入波。你去爭取一個合約，其實你一定要即係去搏咯。即係因為嗰陣其實都翻學，唔係好多時間去試到。即係試咗頭一個禮拜、兩個禮拜，跟住之後就因為即係讀書協調唔到，跟住又冇過去，即係會你會好多呢啲嘢要自己克服啊！因為其實啱啱踢大埔喺澳門過去大埔，其實真係好遠，因為嗰個路程好遠咯。即係路程翻練完波仲要翻澳門，因為第二日要翻學啊，嗰啲就搞到自己即係好容易放棄咯。只係嗰句，咁其實都好總結翻都係好孤單咯。係啊，我都有諗到嘅。咁你點堅持咧？同埋點表現出嚟？最孤單咧就係搭船搭車嗰一下，練波你反而唔覺嘅。搭船搭車嗰一刻攰攰地，唉，點解要？有時搭到去個地鐵站，去到最後落車大埔都好攰，即係已經係冇乜精神練波咯。搭到因為都兩個幾三個鐘，係啊，加埋搭船，以前就辛苦啲咯，而家就近啲咯。唔係，咁你都要建立咗，咁嗰段時間點克服嘅咧？即係點克服？因為嗰陣都識咗好多啱啱第一隊波嘅隊友嘅，即係都好好人嘅，大家都係咁上下年紀，大家都係啱啱讀完書出嚟踢波，求一個機會，即係大家嗰個定位其實好相似咯。即係尤其是慢慢踢落去就更加熟啊，咁即係揾到朋友其實已經係爭好遠咯。係啊，即係揾到啲
比較啱傾啊。因為一隊波有時踢個職業波唔係好似喺澳門可以咁 friend 咁咯，即係唔係好似咁家庭式咁咯。有時有啲球隊就好多一堆一堆啊咁，就好多呢啲咁。有時你揾到啲自己啱傾啊，傾下偈啊，大家俾下意見啊咁，對於心理啊或者你自己練習啊都會有幫助。咁大埔之後啦，跟住你有冇即係有冇諗住？大埔又跟咗落去啦，有咩飛馬啦？跟住咁嗰陣時，你個心情係點？會唔會翻嚟澳門啊？或者係我其實點解你繼續咧？你諗住點解？我因為嗰陣香港嘅條例，我係澳門人可以踢兩年就轉本地。咁我都踢咗第一年咯，捱埋佢咯。係啊，即係我就算係邊度都好，我都要喺香港留多一個球季咯，最少留多個球季，即係跟邊度都好，一定要留一個球季。咁嗰陣就其實選擇跟翻大埔落翻去就係想幫佢升翻上嚟咯，係啊，即係有咁嘅諗法咯。咁即係都係人哋俾個機會喎，而家冇理由人哋咩你即係冇理由人哋嗰晚就翻去咁，所以就留多一季咯，一定要咁即係第二年都打翻升翻上嚟啦，都好彩。咁因為嗰陣嗰啲資金啊，大埔嗰啲老闆啊，就唔係好確定升唔升嘅。咁我都要去到最後一日、最後一刻，我先決定係踢飛馬定係踢大埔。咁即係都都幾難揀嘅嗰陣。咁終於都有一個比較艱難啲嘅抉擇。你澳門踢波相對係簡單啲啦，係嘛？即係因為你轉個環境，又要轉個新嘅新嘅人啊、教練啊，即係好多嘢都唔同曬。咁但係嗰陣時你仲係外援嘅喎。係啊，仲係外援，仲係。咁其實都好多球隊都未必揾你喎。咁點解會有又會有人揾你咧？即係如果你揾我，如果揾你，不如揾個第二個嚟啦。咁即係你有價值啦，係嘛？咁我價值就係因為我只要踢多半個球季，即係踢完大埔兩年之後，踢多半個球季就可以轉本地球員。即係個價值就係呢個咯。所以就我選擇後者，即係我選擇踢飛馬，相對穩定啲咯。即係我覺得起碼佢肯定係。飛馬主動揾你啊？定係咩？係啊，非法轉咯，我即是你已經踢出咗，即係嗰陣係大埔因為通常球隊傾合約都係2、3、4月咁上下咯，跟住就即係會接觸咯，即係而家其實都係即係全世界都係其實，即係會接觸，跟住就會問你叫你考慮下咯咁咯。咁睇翻其實即係你喺香港叫成名啦，或者叫開始有人認識，其實就對南華咁嗰場波啦，係咪嗰一刻咁其實就你即係。一個職業生涯的一個轉折點咧，其實你之前都可能係澳門仔都知道你係澳門仔啫，但係即係隊入邊嘅隊員咁，梗係會知道你嘅能力啦。但係啲球迷或者整個啲球迷就未必好清楚，未必好清楚，我唔知佢邊個啦。但係嗰場波就係一個比較大嘅轉折點嚟。嗰陣踢飛馬其實啱啱踢個壓力好大，我自己覺得，因為我自己仲係外援，因為我有時覺得做外援個感覺仲好，因為外援一隊波得六個。哦，呢個唔得就一定係我噶啦，即係我會諗呢啲。你競爭細啲添啊！競爭細啲，係啊！而家變咗本地球員都可能要同三四個人去爭啊，爭即係個位。即係可能有三四個都係你嗰個位置，即係我要揀呢個位置出咩人，我都有三四個人揀。如果作為一個教練，但係我一定就係諗，如果外援嚟講，可能會再好啲咯。但係因為外援嘅能力會比較高啲，所以嗰陣都會大壓力啲咯。我自己練波啊嗰啲。踢落去都會冇咁即係好拘謹咯，成日好大壓力咯，因為我要同你爭出場。即其實一個都幾大嘅轉變。澳門其實即由細細個開始，你都唔使要同人要爭出場噶啦，即都唔使啊，都唔使即係喺澳門踢咁，你唔需要諗呢啲嘢，我盡力會踢好啲就得啦。但係其實喺職業隊你要同人要爭出場，當然練波要勤力啦，比賽爭取表現啦，但係其實。呢啲之外，其實仲要再做啲乜嘢嘢先 OK 咧？同個教練係咪要打好啲關係咧？其實定係點樣樣咧？我覺得唔使嘅，唔使嘅。定係啲知名度要夠高。我覺得只要喺練波，你表現到你100%，你教練其實一定睇到咯。即係我一個其實都唔會點樣偷懶嘅球員，即係其實我都比較容易有一啲叫點都有後備出場嘅機會咯，即係我自己比較，因為嗰陣打第一年大埔都係打後備多嘅，但係我都係第一個換翻個外援，即係我都其實都起碼開心嘅，起碼有得出場先，即係大約係十幾日，唔好理幾多時間，起碼有得出場先咯。嗰陣諗，因為如果就係諗你打後備冇得出場咁，唔係，好灰嘅，好灰啊，係啊，即係你就算真係換你，你都未必有心機踢，即係嗰啲成日講，即係其實我。
外援之前變內援之前，咪變本地之前，我都係咁樣諗咯。即係你唔得一定係用我，咁我一定要準備好啲咯。咁準備好啲，同埋即係你個睇法就係話，你練習嗰陣時候都要100%去做足自己，咁先至可以表現到自己。除咗練習之外，你有冇加粗咧？即係自己平時即係有冇呢方面？我自己就即係好中意做gym嘅。因為我係咪因為自己覺得積落嚟啲傷係啊？時因為華人你要對抗外援啊嗰啲，其實即係唔好講技術先，一定係力量、速度。即係如果你嗰兩樣嘢搭夠，你都唔會爭好遠。因為尤其是踢過職業之後，我發現呢兩樣嘢係好緊要咯。咁我就去揾一啲人幫手，有時翻嚟揾歐 Sir 啊，咁有時揾啲物理治療或者求到啲體能教練去練咯。我自己會好多呢啲諗法咯。因為其實我睇外國好多都係因為外國可能人工高咧，佢會自己請一啲私人教練，即可能澳門未必做到啦，香港有時都未必做到啦，但係自己我有時都會學多啲呢啲嘢咯，即係起碼學完我都可以自己做得翻出嚟。即係作為咗職業球，其實除咗即係話練習嘅100%之外，跟隊之外，你自己都要付出好多啦。身體質素其實我覺得現金足球都好緊要，即係你幾天場嘅球員其實都要有一定的身體素質。嘅戰術變化了很多啦，你以前好體力化而家。你睇啲前鋒都唔使翻後防波噶嘛，唔需要噶嘛。依家全隊都要翻去防，一防就全部要防曬。佢以前分工又好明確，前鋒又喺禁區或者喺附近就算數啦。你中場又俾波，我後邊又唔想你啦。即當年啲技術係咁噶嘛，今時今日唔係噶，全即講老土啲用荷蘭足球，全部都係全上全落噶，已經係，所以對體能嘅要求好高噶，係。即我過咗香港同澳門就呢個爭好遠咯，因為我第一年踢已經係要經常翻到禁區做防守啊，即會用多好多你預測唔到嘅體力咯。班人鬧啊，教練喝嘅。係啊，即你會。比賽前你會知道你自己 mark 邊個啊，定位球係啊 mark 邊個，你就一有死球你就揾嗰個人噶啦，係啊揾嗰個人你冇俾佢走啦。咁好快呢一節嘅時間咧，傾下咧又到啦。咁我哋下一節繼續同阿嘉恆咧傾傾佢現時嘅情況啊，或者有啲咩睇法啊，或者對我哋足球嗰個訓練啊，同香港澳門比較或者職業隊嘅比較咁訓練。我哋下一節繼續再同嘉恆傾偈，一陣見。The city can be desolate. City come to life. Dynamics comfort. The all-new Tucson. Hyundai. With the all-new Mazda CX-3, the impossible made possible.
阿老第三節。咁啊，今次其實即係講翻，我哋都想知嘅。你2016年嘅時候咧，啲你啊同香港啲傳媒都講過啦。其實即係去到香港嘅時候咧，多都有啲質疑啦。你肯定就克服咗啦。咁如果唔係，都唔會話捱到今時今日。喂，我都想知道你質疑嘅內容係咩咧？有冇啲具體啲嘅例子嚟咧？因為即係我過去踢親啲隊，有好多都踢過香港隊嘅。咁香港隊成日都會對澳門隊噶嘛。明白。你一有對比就有傷害咯。即係有時你一個人有得稱一個人，但係你成隊對成隊個分別個分野就會好大咯。即係可能我有時翻嚟踢澳門隊一個，即係我一個人踢翻前面同我嘅球隊踢，其實嗰個爭好遠咯。我有時覺得嗰、那個，因為可能人哋對面都係11個職業球員，即係澳門就唔係好多啦，唔多啦。咁體力上個分野已經爭好遠，即係可能去到下半場就散曬咯。我哋成日都。另外咧，喺同一個訪問入邊咧，你都講過，即係喺澳門好多人都想去踢波，踢好啲，踢職業都好，但係現實嘅環境係唔容許，或者都幾殘酷，都幾down下咯。其實講下講下都過咗三年啦，咁其實種情況有冇改變咧？你覺得？其實仲差咗咯，我覺得。哎呀，我自己覺得仲差咗。仲差咗。即係我覺得澳門球員而家其實係嗰個出路仲少咗咯，因為之前香港都話有得兩年當本地啦，咁啊而家香港轉咗條例就係。都要七年啦，澳門人同台灣人都要七年，因為今年開放咗條例係俾大陸球員，因為嗰陣都有同主席啊嗰啲傾過，可唔可以同香港足總去傾下呢樣嘢，揮下啦。因為如果佢肯傾到俾澳門球員，因為下年可以每一隊有一個可以當 local 咯，即係不但係淨係大陸球員咯，台灣球員都冇。係啊，因為嗰陣，因為我哋就冇爭取啦。咁下年又係得大陸球員，都係大陸球員。澳門球員就永遠都過唔到去咯，即係一個就要當外援嘅啫，你要等七年，即係除非係好有能力啊，或者七年啊，而家唔係兩年啊，係七年啊，而家即係好似攞身份證咁咯，而家攞 passport 咁。咁我覺得而家係仲困難咗咯，因為嗰陣就冇。如果相對寬鬆啦，以前啊。如果香港開俾澳門咧，我諗澳門都要開翻俾香港，即係可能澳門聯賽嘅香港球員都係當本地咯，即係可能要咁樣對等咯。其實冇壞啊，你如果嗱，其實你開一個，即係譬如你國內可以有一個你又大灣區咯，又中港澳咯。我自己覺得國內球員就未必會嚟香港，因為國內都好多機會嘅。係啊，啱啊，好啦，咁既然係咁，你俾澳門機會嘅時候，澳門同你對等翻，你澳門過去。冇蝕咯，冇蝕底㗎。咁澳門其實有球員能夠可以去香港打職業波嘅時候，其實對澳門真係好啦。你香港過嚟嘅，咁澳門亦都冇蝕，因為你香港如果有個即係好嘅球員過嚟，如果帶動我哋澳門嗰個球壇啊嘛，或者球市啊嘛，點解我哋唔去爭取一下咧？棘在邊度咧？其實即係真係唔知，因為嗰份新聞係四月出嘅嗰篇，我一睇就係話下年淨係可以大陸球員。每一隊港資只可以即係有一個呢啲人當本地，咁就冇咗澳門人同冇咗台灣人咯。即係如果有澳門人有台灣人，即係譬如一隊波有三個人嚟試腳，三揀一咁咯。哦，當本地咁咯，即係起碼一個呢啲機會同人爭下先。而家連爭嘅機會，爭嘅機會都冇咗。係啊，咁即係其實即係如果你近去唔到，你去遠會更加難咯。係啊，即係澳門搭上一級就可能係去香港啦，因為佢香港依家嘅職業已經比幾廿年前已經差咗啦，係咪先？再搭遠啲其實更加困難。係啊，即係依家連個搭腳石都難咗，係嘛？唔係，我只感覺就係，譬如其實你足總同佢傾下冇壞嘅啫，佢俾你。佢覺得你俾個機會你啫嘛，你去到唔一定放你落場噶，係咪先？個問題佢即係如果佢有呢個機會，我諗都會好多澳門嘅年青人會過去試下咯。如果你話要七年嘅，真係就睇七年後唔知會點啊？係啊，大家都唔會睇呢條路㗎。係啊，咁即係個時間咁耐。係啊，時間咁耐啊。因為我當你21、22歲你要過去七年啫，28、9㗎咯喎。即係你將成個最美好嘅生涯奉獻咗佢。咁而家嚟講咧，嗱你都會繼續打。其實我都想講，即係有啲嘢我就想，即係咁澳門同香港嘅訓練方法，其實一隊球隊嚟講，佢哋澳門都有啲半職業啊，譬如奔飛家或者一啲都肯抌錢嗰啲啦，都半職業。其實佢哋嗰個訓練方法同澳門有咩唔同咧？你會話最唔同嘅地方係邊？最唔同就係職業球隊會有多啲職員。即係比較
統醫部隊比較會多啲職員跟進咯，即係我啱啱講嘅可能係物理治療啊，可能講嘅技術分析啊，咁會做得好啲咯。咁其實訓練嘅嘢都係大同小異咯。恢復會比較即係會好，即係會可能職業隊會講好啲咯，因為我哋大家日日都要踢波。咁如果即係唔會好似，因為啱啱過去踢波，過去香港啲人都話：，哎呀，係咪操兩課啊，操三課啊？咁其實即係諗翻，其實冇乜可能一日操兩課三課。咁其實都係講緊恢復咯，因為你恢復做得唔好，你下一次練波其實你邊方面俾你係可以令到你哋恢復得咁好？食物咯，因為其實練習嘅嘢都係大同小異。健身啊嗰啲其實識得練都係咁樣練咯，即係分別唔算好大。咁可能去到作息啊，因為可能澳門我自己踢過澳門啲球隊，可能大家踢完波第日要翻工，翻工啊，即係驚整親啊，第日翻工翻唔到，或者好多呢啲顧忌啦，即係一嚟波未必會全心踢，跟住二嚟就可能咁但係你香港打波，你練習都會整親嘅，錯波。咁佢哋嘅恢復係咪佢哋嗰個處理得好啲咧？係，今年會食好多啲營養產品。之前都冇咁，我自己都冇咁著重，因為我自己呢方面嘅知識都缺乏嘅。澳門未有嗰個概念嘅時候，因為我哋成日都係食蛋白粉啦，蛋白粉。咁之前歐 Sir 會叫我食肌酸咯，我唔知咩嚟，咁就佢叫你上網查，查完之後咁今年跟李文亞教練啦，即係都澳門人啦，佢就又話可以食多幾隻去補充，因為真係好缺乏呢啲。即係訓練可能會經過時間會累積咗啦，但係營養嘅嘢你唔讀啫，未必會知咯。即係都係問人啊、食啊咁。即係如果專，即係更專業啲嘅球隊又唔使嘅球員問嘅，因為以前有專家望住你嘅。以前踢澳門隊啲 U 隊咧去比賽咧，人哋隔離台嗰啲人食飯咧，唔係食飯。是拍軟先的，即係唔係禁藥嚟嘅，啲係啲補充嗰啲嘅，拍軟咁啊，叫做成晚，即係我哋就哇咁樣，即係唔知用咩，依家知啦。其實知嘅啦。於咁睇翻，其實上一季啊，我睇翻數據，你出咗十幾場，都入咗六球波嘅，O 唔 OK 咧？其實你覺得嗰個表現？我自己覺得表現合格咯。合格。因為我經常都唔係一個好好嘅狀態。即係我自己，我唔知人哋點睇，但我自己成日覺得係爭三四成，即係成日都係覺得唔順咯，好多嘢都。但係人哋睇好似就冇乜嘢，因為可能佢哋未睇過以前澳門踢波。係。即係起碼我啲同期隊友會話冇以前咁好啊！即係好多嘢會俾翻意見。唔係，其實你喺香港打咗五年咧，叫係啦，咁唔計算。其實我覺得係今年係最。叫襟踢咯，襟踢咗，但係臨尾又咁樣整親，即係我覺得嗰個今年嗰個所有嘅恢復啊、訓練啊，好多嘢都係比以往嗰啲好咯。即係其實即係講大膽啫，香港球迷其實你五年都未見到最好嘅梁家恆喎，其實真係未啊。係，我自己都等緊呢一日，不過唔知幾時。你其實係即係你最主要有雙環，我當你今季你自己講話最好啦，叫係咁，其實同自己巔峰其實係爭幾多咧，真係兩三成咯，都爭兩三成。其實講緊係身體質素咧，一定好過以前，我自己覺得盲過好多啦。咁以前好啱，但係我控制身體嗰個能力比以前差好多。因為可能係整親啊，或者你中間 miss 咗啲。康復的訓練啊，因為我球隊嗰個教練成日同我講話，即係體能教練啦。佢就講我其實做尖係你練你個神經系統，即係唔係練舉幾重、練幾多力。你即係你練好啲嘢，其實都要擺翻落足球場。係啊，冇錯。所以就今年短跑噶嘛。今年好有呢啲，即係叫有翻多啲呢啲概念。我覺得訓練上嘅嘢就控制身體嘅嘢係比以往進步咗嘅。但係即係如果我可以有多啲時間。又或者可以停低踢波一段時間，先有機會處理呢啲嘢咯。因為有時你又要踢波，但係你又要想做嗰啲，因為冇乜可能咯。因為你踢波一去到所有動作都係快，你練嗰啲動作可能係要慢，咁其實都係要比較難平衡咯。我自己覺得咁貴，但係都係一個好嘅開始，因為自己又學多咗樣嘢。咁其實咁打咁耐，其實你覺得其實喺港超你都叫係站穩陣腳咪咧？其實都應該 OK 啦，係嘛？依家。
一半一半啦。一半一半，即你起碼都係傷患咯。即係我自己出嚟踢，有時都係信心問題咯。即係我對身體個要求嗰個信心問題多過自己能力問題咯。即係我覺得我有時我覺得我有信心，就好多比賽都會好踢得好放好自如，即係唔咩對手都唔驚。咁點會缺乏信心咧？其實就因為啲。日前啲傷一直處理唔好咯，就係呢樣嘢影響到。認住覺得。認住、啊，就係覺得，但係你驚跑快啲又驚。有時我覺得心理都有一個問題，但係而家發咗學就唔係心理問題嘅，係真係身體嘅機能有啲問題咯。係咯。但係呢啲其實都係可以搞。可以搞嘅，係。可以搞嘅呢啲。即係我可以趁而家唔踢波休養，可以處理翻呢啲嘢咯。即係我都有信心可以處理得好。咁睇翻其實即係。先講完踢波，先講其實香港的足球文化其實近呢幾年我哋睇到即係都有啲波動，好像近排又好翻少少。其實同澳門比較又如何咧？澳門就睇波文化、球會文化嗰啲咁。睇波文化其實咁，我見最多一場咧都兩千幾人睇嘅，少啲咧就五六七百啦。我睇翻啲香港少極都幾百人咯。係啦，咁啊時澳門，我前幾日先去睇完周北記，其實加埋踢波啲人。五十個到咯，即係覺得其實都好慘。即係應該要點樣吸引多啲人去睇本地波？但係好多都唔吸引咯，即係其實即係吸引唔到人哋入場睇。你想人哋入場睇，你要有嘢吸引到人或者宣傳可以做得好啲啊嘛。但係就咁多年都係冇乜點改變。但對比嚟講咧，我就覺得嗱，啲球迷唔睇啊咩原因？其實你對比，其實球場個對抗性、球場嗰、那個即係嗰個好唔好波啊，即係好唔好睇咧？其實你覺得近呢兩年澳門嘅波好唔好睇先？即係從一個球員嘅角度去睇，即係係咪有得打啊？或者彼此間嘅對抗啊，係咪好睇咧？你覺得好唔好睇先？同以前差唔多咯，差唔多。但係我覺得而家嗰個強弱懸殊仲拉得仲遠咗咯，即係分開咗，即係可能聯賽七八九位。就算都七八九位，大家爭，跟住其他啲又甩開曬咯，即係可能係第一二對翻第尾嗰啲冇得踢咯咁。爭標組同埋呢個互級組一開波聯賽開已經好大比數，你又知道嗰個聯賽好大，係啊咁咯。咁香港都比較少嘅，即係都有嘅香港，但係就唔會場場。唔會有。係啊，即係未必場場都係咁咯。咁做職業球員喺香港嗰個即係講俗啲嘅社會地位得唔得咧？其實即係佢以前你知道，即係最風芒嘅年代，佢香港啲足球員明星嚟噶嘛，個個都哇邊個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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話邊個邊個邊個，全部都叫球王。今時今日又如何咧？佢哋而家冇以前咁犀利嘅肯定，因為上一代嗰啲可能我覺得少啲嘢玩咯，大家專注踢波嘅時間多咗咯。咁而家其實有多娛樂啊，好多嘢，咁大家變咗好似冇咁。即係唔踢波好似好，仲有好多嘢做咯。因為你以前阿三道士你嗰啲其實即係出街球星嚟噶嘛，即係再前一輩嗰啲更加風芒啦，係嘛？即係咁澳門又如何咧？覺得即係澳門就更加冇呢種文化咯，自己覺得。你出街有冇人冇識你咧？真係你好出名噶咯喎，體育界其實唔多咯，唔多。好，你都有帶澳門隊，即係你要翻嚟幫手打波咁啊！係啊，即係自己踢得到都會翻嚟踢嘅。都澳門隊嘅，你覺得澳門隊，你覺得會點樣？即係如果再成長，即係再即係想踢好啲或者即係嗱，即係澳門隊，你有啲乜嘢睇法咧？即係我啲咩睇法？因為可以其實考，即係可以參考下人哋外國，因為我見到澳門隊近呢十年咧都係。中意請啲外地教練嘅，即係香港又好，日本又好。但係我覺得其實唔係要請一個人，係要請一隊人，一個團隊嚟運作咯。譬如嗰個團隊可以運作，唔係淨係教成人隊嘅，咁有好多都係由細做起噶嘛。即係你一隊人，你就可以將嗰啲人分散到去梯隊教。咁可能五年、十年，咁嗰啲梯隊可能累積到一定嘅，即係學咗佢哋嘅嗰一套嘢，再上翻嚟，咁其實。先會有個我，即係我覺得咁先會有個進步咯。因為之前請陳瑞嚟都係一個人，即係一個人嘅力量其實都好有限，我覺得一個人力量。咁譬如而家球員啊點？球員係咪真係？如果譬如你真係澳門隊，即係話有時會唔會即係教練都心灰嘅？我嚟到可能今日都唔齊人嘅，諸如此類咁。一定㗎啦呢個，因為澳門嗰個環境就係好艱難咯，做運動員。因為練波冇可能。永遠都齊人咯，即係呢個都係我咁多年嘅感受。有時我香港圓球季翻去澳門隊比賽，即係都好難齊人，
即係要去到比賽前一個星期啊，嗰啲 FIFA week 先會放，即係球會先會放人去。去代表隊度練，咁樣先有機會齊人咯。如果唔係，之前嗰啲成其實都冇乜機會齊人，呢個係最大個隱憂咯。嗯，反而你話如果一團一隊人嚟嘅時候，可能就話即係一隊教練團啦。你講真，因為可能 U15啊，或者一隻新士，小朋友容易比較管多啲嘅，因為一去到大人就嗰個出席率咧會好飄忽咯。係，佢翻工嘅嘛，係啊，即係翻工。即係你成個團隊，即係成個系統化。咁可能係啊，可能係。去到成人隊，即大家都知道有工作，咁可能係要足眾諗一啲，或者體育局諗一啲嘢，俾佢哋可能請假，或者同佢哋講話，俾佢哋嚟練波啊！即可能係我唔知道，可能係錢啊，可能係一啲福利上嘅嘢，即令到佢可以放低佢嗰份嘢嚟踢住。啊，時間關係，我想問一個最，即我問先啊，或者你有問，我問一個問題。嗱，你有即話你對足球都有團火啦。咁呢團火。而家燃燒到而家，你會覺得自己會係點樣？係繼續燒落去啊？會繼續想希望佢燒到咁上，而家燒緊，但希望繼續再燒乾啲，定係點樣？你而家處於乜嘢嘅心態咧？我其實一直都好想再第二度踢波咯，即係我自己揾港超唔係終點。係我自己即係我想我嘅目標就係身體所有嘢好翻，練翻，即係。好有信心，就會去揾機會試，即係邊度都好啦。即係仲更，我想尋求更高的，繼續燒光啲嘅，即係我想去更高啲，即係去到幾遠？即係一個澳門球員可以去到幾遠？我即係我想試下，試下。即係好多人都話可能我傷啊嗰啲，但係我覺得呢啲唔介意。之前我睇報道，新力卡蘇拉嗰個維拉利爾個，佢做咗12次手術，最少12次手術，即係跟腱，佢都即係人哋做咁多次都踢到西甲。即係點解我唔可以啫？即係可能好多人都話：，你斷腳冇㗎啦。即係我聽到好多朋友有時都咁講，但係我自己都即係唔想咁易放棄。你有冇問？咁其實你唔放棄啦。如果你啲即係比你細一格細一兩倍嘅人同你講：，喂，阿嘉恆，我想行你條路喎。你有咩建議？你鼓唔鼓勵先？我一定鼓勵嘅。你俾咩建議佢咧？即係等佢唔好好似你咁行彎咗啲路，或者行。比你要更進一步行快啲行順啲。學多啲嘢保養自己身體咯。保養自己，因為你身體係你本錢。本錢係因為你只要學多啲嘢，因為可能未必以前我冇好多人未必好多好多人會幫到你訓練啊知識上嘅嘢，但係你自己可能要認識呢一啲嘢點樣去訓練啊，睇下人哋外國嗰啲，即係你好多都可以問啊。而家其實網絡咁發達，好多都睇到點樣練啊。咁再諗下自己，如果再學多啲。各方面的嘢去幫自己身體進步我覺得呢樣嘢。其實你覺得同期啲澳門其實啲球員，即係啲精英啦，咁當然其實都 OK 嘅。係啊，即係出邊打都其實得。而家見到同埋我以前發展隊啲球員，其實好多都即係都有潛質高過我嘅，我自己覺得。但係砌得嘅其實就係啊，但係即係可能嘅客觀條件唔掂。係啊，可能即係佢唔。他未必肯捨棄呢度嘅嘢，即係可能係可能工作，可能係家庭，可能係生計啊，即係打景嗰啲。即係我覺得，如果你肯跳出去咧，即係肯踏出第一步，其實唔係咁多人願意咯。我覺得呢樣嘢都，但係其實好多都可以，但係踏出第一步，因為踏出第一步其實永遠最難，因為好似。開頭踏出冇得翻轉頭，洗濕咗個頭。都唔係咁，依家喂，全部都讀過曬書，全部都大學生嚟噶嘛。係啊，即係點會翻唔到轉頭咧？我唔明啊。好似有張證書咯，係啊，即係我覺得點都要搏嘅，即係我覺得點都要搏咯，但係我。其他人唔係我啊嘛，我唔知道。唔係，即係你唔係話以前你中學都未畢業，你走去踢波，你走去游水打乒乓波，啲父母梗係鬧咯。你大學都畢咗業啦。咁你即係最基本嘅入場券，最基本嘅入場券已經有。你有你使乜驚啫？係嘛？咁啊，所以咧，今日咧同家人傾個偈之後咧，雖然咧佢係有傷，但係咧聽到佢講呢句説話咧，佢唔會呢把火咧係唔會慢慢收，而係咧慢慢會繼續去嘅。咁我亦都啊加油啊，家人，我希望你能夠達到呢把火越燒越乾嘅。咁我哋今日嘅節目咧又到呢度差唔多時間啦。下個禮拜五同樣9點嘅時間，我哋係睇周論壇再見，拜拜。拜拜。